興奮嘅。啊，乜三更半夜都有人舂米嘅？咦，姑娘，你都聽到有人舂米呀？男人之家戴隻咁大金戒指喺頭殼頂，賤格。殘雞成咁，如果你係我真心人，我都唔知點死啊！招！我決定用三花墜頂。你未練成㗎，師叔。師傅話過三花墜頂神功威力非同小可。如果用得唔好，好容易會走火入魔，自己產生幻覺噶。方圓5里嘅嘢都會時空轉移噶。時空轉移？冇錯啦，時空轉移嘅意思即係乜嘢都會掉翻轉頭嘅。你想行前就會褪翻後，你要上去就會跌翻落嚟，明唔明啊？嗯。雖然好危險，但係為咗師兄，我點都要搏一搏啊！轉咗3次，護法。係。我越嚟越興奮添，而家去見佢，唔知會唔會話我水性楊花咧？我係唔可以對唔住小師妹嘅，但係又唔可以唔見師姐啦唄。因乜解啲舂米聲時細時大嘅？誒，呢間客棧連尿缸都冇過嘅。嘿！精化為氣，氣化為神，神化為虛，三花墜頂。頂！我頂你啊！再嚟我！哇，忍唔住啊，走地啦！誒，益棵樹啊！沖涼山搶三花墜頂！三花殺你，殺唔到。再殺你，又殺唔到。又殺你，都殺唔到。飲茶，飲茶，唔好走啊！唔好追住飲茶，我唔好走啊！啊，三公主咁啱，有嘢同你講，咪走。拜拜。